好啦，咁啊，以下嘅時間咧，交翻俾阿我叫佢做乾爺嘅 Chris， 交俾你。好嘅，多謝各位。咁首先咧就咁帶大家咧去同我一齊上下當年先啦。咁呢度咧就我姓黎，咁就係我細個時成長嘅地方嚟嘅。咁當時咧係有個平房區啦，呢度。啊！呢度有個平房區啦，咁對住青州，咁其實背山面海，環境係唔錯嘅，正唔正咧？係咪？咁咧其實呢度咧，你見到咧啲旗杆咧，就係當時咧打風嘅時候咧掛風球咧，係喺呢支旗杆度掛上去嘅。咁其實咧，嘅平房區就係咁噶啦，係一層高嘅石屋嚟嘅，啊，依山而建。好啦，咁其後咧，我就去咗英國，就去攻讀我嘅工程測量嘅課程啦。咁喺嗰度就中國逗留咗六年嘅，因為其中有兩年畢業後咧，我哋喺嗰度做嘢啦。咁其實咧，就我係實習期間咧，咁每個學年咧，我哋都要做半年嘢噶。咁我會即係喺呢度做嘢啦。咁畢業後咧，我就喺呢度做嘢啦，做咗兩年。咁其實咧，已經環境都附近啦，好近。白金漢宮同埋首席附近。咁呢兩張咧就係我喺我嘅事業上咧好重要嘅證書啦。咁就呢張咧就係英國特許嘅皇家測量師學會發出嚟啦。呢個就係香港測量師學會嘅。咁考牌冇幾耐之後咧，我就入咗呢間公司嘅工程部，咁一做咧就做咗26年啦。咁最高就做到部門主管啦。咁但係咧就喺當我準備創業嘅時候咧，咁我去參加一個成長課程啦。咁其中一個功課咧，就我哋要完成嘅，咁喺其中一個項目咧，我哋就創造咗一個傑力士嘅世界紀錄，咁就係咧用呢個我叫太空球啦，以接力嘅形式咧，係來回咧即係50米，創造係最多人數人次完成嘅。好啦，我公司成立咗之後，我使命係咩呢？咁我希望咧，將我20多年來咧行業經驗咧，係回饋翻俾呢個社會嘅。咁個範疇包括以下呢三項啦。咁呢度代表咩呢？28.1×58240咧，咁樣啊。咁就係話咁多28年就等於呢個咁多嘅中位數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就話咧如果我哋咧做專注一件事做10000小時咧，咁就變成專家。咁我相信我都可以叫做係專家啦。咁我以往交往個發展商就當然包括呢4大發展商啦，仲有呢4個啦，仲有呢4個啦。咁政府部門方面咧，當然包括就負責食安全嘅食環署啦，同埋負責人品安全嘅屋宇署同消防署，有呢兩個部門。咁我做過嘅項目咧，就有包括 KFC 嘅翻新啦，當年嘅新店啦，同埋Good Old Days有啲機電嘅 upgrade 啦。咁喺寫字樓方面咧，就有我以前嘅公司啦，當年嘅寫字樓啦。咁呢個就係科學園嘅咧，對唔住。這個就是方圓的四隻樓，還有 Victor 的 office。 至於機構方面呢，就有麥當勞叔叔之家，還有屯門的一間補習社。
接下來呢，就或者等我同大家分享一啲心得啦，就係話喺項目管理方面呢，咁除咗我哋呢就要聽將我哋客人嘅清晰嘅了解嘅要求之外呢，其實呢管業處發出嘅裝修指引呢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呢佢可能呢係會影響到你嘅時間呢裝修時間同埋費用嘅。例如噪音管制的時段，你可能要開嘢或者係等閒嘅六日日先可以做。好啦，呢一度咧就係、如果係、一般嘅設計師或者係承建商，如果佢冇做開食肆嘅話咧，咁有機會係違法嘅。例如咧呢個第級照明啦。牆身和地下的交接位呢就不可以成為直角的，一是圓角，一是呢就是四角角。咁呢啲鋼管呢基本上呢都應該有個不碎膠的燈罩，是避免個燈呢是破裂的時候呢啲碎片都散落去飾物。咁而家呢做裝修呢都越嚟越多呢是條例是監管的，包括市工程的條例啦。甚至譬如佢冷氣機的機架都是有規定的，咁如果你哋唔符合呢啲條件，基本上你都是要入職申請的。咁至於呢一扎嘢係你哋都睇得唔明噶啦，咁如果你清楚咧，就會就過嚟問我啦嚇。咁招牌一樣啦，特色嘅招牌咧，我上一次講咗啦，呢、這個收起牆身嘅招牌咧，都係要規管嘅。又係如果唔符合呢啲咁嘅標準嘅時候咧 ，size 啊、離地嘅高度啊、突出幾多啊，咁你就要入職申請。好，呢度舉一個例子咧，就係、有時咧，你同業主爭取權益嘅時候咧，都要諗啲計仔嘅。咁話說咧，就當時喺我喺銀行嘅落環村嗰間鋪咧，我需要400 mm， 房署覆翻我話得200 mm， 咁你部分作為你冇冷氣啦，咁冇冷氣喺香港點得咧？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問翻去電力公司充電。咁我心諗就話，我冇人問佢400嘅，因為問400可能房署都唔俾嘅。咁我話好，我問佢600。有冇？你最近真係有喎、咁咧就用住佢覆翻嚟有600，咁起碼都有500 mm 嚟做試啤啊！咁所以順利咧，房署咧就俾咗400 mm 我哋。咁維修保養方面咧，天花滴水，我諗大家都成日見到噶啦，尤其喺茶餐廳嗰度成日見到嘅。咁其實最主要就係第一。我啲咁嘅冷鹽水咧，就係、是、OK， 就濕咗啦，咁亦都咧就可能有熱空氣入嚟啦。好啦，而家時間問題咧，呢、這個挑戰咧就係人工好貴，咁好快啦。咁而家你見到咧，大部分都係過千蚊嘅啦，而家啲人工嚇。咁而家同埋咧嗰個即係。由2010年開始咧，一路係咁係加上去。講 referral 咁我而家要引錢咧，就係工商鋪嘅地裝代理咯，準備開食肆嘅人士啦，打算更改食物工廠設施嘅負責人啦，準備搬寫做嘅老闆或者行政部門嘅主管啦，同埋準備開零售店鋪嘅人士。咁多謝各位。首先再多，再一次多謝阿 Chris 精彩嘅演講先。